有網民阿 Lam 啊，就想問羅榮老師，佢求職冇 offer， 實習又冇回音，部電視買咗2日就壞喎，係咪出咗啲咩事咧？佢就揀3號。好，我哋睇下嚇，3號。電視都會壞啊！真係，唉，2日啫喎，退翻唔到。嗱，你咧出咗張咧逆節制嘅牌啊，咁啊財運啦、運氣咧可以話咧係失咗衡，即係失去咗平衡啦。咁最近咧嚟緊咧就會好啦。點解咧？終於咧有張咧破局揾光明啊！終於見翻一線曙光啦。如果咁樣講嘅話咧，即係6月完畢咗之後，7月咧慢慢運氣就會好翻㗎啦。咁啊，快啲揾人整翻部電視啦。OK，唔該曬你。你既然喺度咁錯檔咧，就唔好行開住咯，不如繼續玩遊戲啦喎。俾4張卡。我哋揀下同我哋玩下嘢啊，好嘛？咁啊，相信咧各位家庭觀眾咧都已經好熟規矩㗎啦。嗱，以下落嚟咧，不如 check 下你會唔會有機會見到靈體，又或者你係咪時運低，定係你係有神明庇護啊？以下落嚟有4張塔羅牌，用3秒嘅時間，用你嘅直覺揀 A、B、C、D， 然後我會解答你。好，我揀咗啦。 2、3，好，揀晒。揀晒，好啦，而家就先同大家咧問下啦，有邊位係揀 A 嘅朋友仔咧 ？A， 我冇。係啦，咦咁啊好少啫喎，得你哋2個揀咗啫喎。咁啊睇下咧講下啦 ，A 咧呢一張咧係一個叫教皇牌，咁通常咧揀教皇牌嘅朋友仔咧，佢都係會有神明庇護嘅，或者佢哋係有宗教信仰。有神明庇護，即係拜神，亦都咧係有祖先嘅護蔭，而且咧亦都係好剛強嘅人嚟嘅，所以相信如果咧揀 A 嘅朋友仔咧，都係比較咧少會撞到啲惡意或者唔好嘅靈體，亦都好少會特登去招惹靈體嘅人啦。而且咧佢哋咧嘅生活咧都比較咧開心同埋正面㗎。係啊，有神靈庇護啊。係啊，靈體啊，聽唔聽明啊 ？OK， 好啦，如果揀 B 嘅朋友仔，邊個揀 B 嘅朋友仔？啊，喂，做咩唔揀㗎？冇啊，得你一個啫喎，咁啊睇下你係咪一個特別嘅 BB 啦，好啦，係嗱揀 B 嘅朋友咧，呢一張咧我哋叫節制牌嚇，節制牌咧你留意下咧，呢一個人咧其實咧佢係天使嚟嘅，咁通常咧佢係中意做信使傳達信息嘅角色，係嘛都好啱你啊？點解你唔揀 B 啊？另外咧就係啦，但係佢會話咧呢一張咧叫節制牌喎，即係呢個杯倒個杯水要好小心，因為當你咧向前衝去做信使咧，有機會會遇到危險嘅，所以會奉勸咧嗱要節制啲，如果遇到太危險嘅嘢咧，就唔好衝出去做啦，係啦，所以要小心啲咧，咁樣就安仔啦你，安全係啦，唔好再亂咁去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係而家開始你揀節制牌嘅話咧嘅朋友仔咧，記住凡事咧唔好衝動，係啦，咁就安全無恙噶啦。但係揀呢張牌有天使庇護，所以都係 lucky 噶，幸運仔嚟噶。好啦，跟住揀 C 嘅朋友仔咧。C 嘅朋友仔，C 嘅朋友仔，好啦，嗱 C 嘅朋友仔咧，應該咧通常咧都會有遇過靈異嘅經歷嘅。咁點解咧？原來遇 C 嘅朋友仔咧，就係話咧，佢哋咧容易會踏入咗咧，我哋叫做話一啲時運低嘅時候。但係咧，如果而家你揀呢牌，你會好驚咧？唔使驚，因為咧通常揀呢張牌咧就係你時運已經最低嘅時候啦。係啦，黎明嘅前夕係最黑暗嘅。最谷底啦。係啦，通常咧就好快咧轉季咧，佢又會變翻好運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揀呢張牌呢一刻嘅你咧，應該咧就覺得，哎呀，我麻麻地最近卡住，嚟緊咧轉季或者過1-2個月咧，咁你會慢慢好運，因為你已經有谷底啦。咁所以通常揀呢張牌咧，你係有靈異經歷，不過咧你唔係咧會經常性遇到嘅，所以咧只要一好運嘅時候就冇啦。好啦，揀 D 嘅朋友仔，我係啊 D 嘅朋友仔 ，D 嘅朋友仔你最有機會遇到靈異遇到靈異嘅嘢嘅，點解咧？都話我靈體啦，聽到我係靈體啊，又話我講錯嘢。呢隻月亮牌咧，通常咧佢哋嘅情感咧會憂愁啲，諗多咗嘢，同埋咧佢哋咧係會憂鬱。佢哋通常咧唔係好順扯㗎，所以咧啲好癲啊，或者叫踩界，佢哋會試嘅，亂咁拜啊，或者我驚咩就試下啦，行啊。所以佢哋最有機會咧係會遇到靈體嘅，所以就要小心啲啦。好，唔該曬羅榮老師，好又唔該曬你啦，嘉寶師傅。嚇，係啊，好要幫人啊，幫人啊！我既然咁樣，我梗係揀啲同你一樣咁癲嘅，就係阿四哥同埋阿檸檬。係 OK，檸檬，阿 Lemon 你好。Hello，你好，講下你有遇到啲咩問題啊？楚楚可憐咁。我分享下我最印象深刻嘅2件事啦。咁第一件事啦，即係我成日都係經常失眠嘅人嚟嘅。咁有一晚啦，我就自己一個喺客廳啦，成屋人都瞓晒㗎啦，得返我一個。跟住然之後，突然間就睄到右後方有個白影，我係即係唔係清晰咁樣見到一個人嘅。喺屋企嘅邊度？係我係喺廁所洗完手，跟住然之後睄到客廳
係出嚟，即係出嚟廁所出邊嘅走廊嘅，突然間睄到有個白影啊！係佢係點啊？經過你身邊，佢就咁企喺度，係冇講嘢咩都冇。佢冇講嘢嘅，咁我當下係唔係覺得驚嘅？我係反而好平靜嘅，所以即係之後就冇當一回事咯。跟住過咗幾日，媽咪就問我，突然間問我有冇覺得屋企有嘢啊咁樣，跟住我就話有，跟住之後就媽咪就請師傅請走咗佢啦咁樣。OK，我隔離揸住個咪嘅衝出嚟幫佢，一定係爸爸啦，係啊，爸爸四個，因為其實佢自細咧都真係唔係幾緣分嘅夜晚，咁啊成晚都瞓唔到。咁小學嘅時候咧都試過咧半夜3更突然間喊得好緊要，咁啊歇斯底里咁樣，咁啊喊到樓下都上嚟嘈喎。係啊，咁犀利，係啊，所以我都奇怪一樣喎。係咯，咁所以佢講話有見到啲嘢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帶咗佢，即係揾朋友啦，咁啊介紹咗去一個道堂嗰度，咁啊師傅話係啊，有啲嘢啊，咁啊但係就收尾咧，佢做咗少少法事，咁啊請走咗啦。咁容易請走，即係都冇乜惡意啦，係咪？即係都算係冇惡意。咁之後就冇事咯。你講啊 Lemon， 你想講嘢你講啊。我當下都唔覺得佢有傷害我嘅，所以我就冇當一回事咁。係，咁之後間屋就舒舒服服啦，係咪？係，之後就冇再見過啦，請走。OK，咁我想問你今日上到嚟都遇到咁樣，係咪想問下師傅啲乜嘢咧？同埋有第二件事係我想講一講嘅，就係我係又係一個失眠嘅夜晚啦，我就突然間即係見到面前有感覺係一班天使咁樣圍住我咯，即係佢係有5顏6色嘅，5顏6色嘅天使，佢係散發住唔同顏色嘅光暈咁樣，即係每一團都係散發住唔同顏色嘅光暈咁樣嘅。你唔係 exactly 見到天使嘅形象㗎嘛？係，我唔係 exactly 見到佢，但係我係感覺佢係天使。感覺到啲顏色係天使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，我就同咗啲爹哋媽咪講啦，跟住爹哋就擔心我，所以就陪我瞓咁樣。跟住我就見到喺佢後面有綠色嘅，係，跟住當時爹哋就話好係驚嘅。爹哋見唔見到？即係佢我自己又見唔到，但係佢講話喺我後邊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打冷震、毛骨悚然嘅感覺咯。咁就都遇到。咁你而家想問師傅幫你嘅係？係咁，我即係經歷過呢啲咁多奇怪嘅嘢啦，咁同埋我自己感覺會有時係覺得唔屬於喺呢一個地方咁樣啦，咁我就想即係同埋由好細個開始我就好好奇自己嘅前世咁樣，所以我想知道係咪我今生係咪有啲咩使命咁樣？明白，係好簡單嘅啫。其實我都睇過你嘅。第一樣嘢，你唔屬於一個靈異體質，係啦。只不過咧，你喺你嘅八字當中，你個火土太旺啊，我哋叫五行失調，所以導致你成日失眠。咁失眠長期失眠會有咩問題啊？就會變咗身弱啦。我睇虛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嗰個磁場咧就會改變咗你就容易去接觸到或者感應到。咁至於你話每個人當然有自己嘅課題，但係咧有一樣嘢喺你個八字出現咗嘢，呢一樣嘢咧都比較特別嘅，亦都好多人都會有，不過你就嚴重啲，因為你過分失衡咗。嗰個咧就係會有一個懷才不遇之心，同埋比較特別嘅人嘅你自己。但係我又咁講，而家你應該仲要係有疑惑啦。究竟而家我感應嗰啲究竟係啊定唔係啊嘛？係嘛？其實我想同你講，你仲殘留咗有一啲我哋叫體弱嗰個情況出現啊，所以咧你會感應到，但係因為開始你人越嚟越大，你會有一定嘅認知，所以咧你開始會唔同以前細個，以前會好清晰啊嘛，知係唔係，但係而家你唔同咗啦，你會分唔到，所以有一樣嘢咧，首先要封咗你個身先，稍後有個儀式，咁封完咗之後咧，等你嗰個感應咧，我哋叫刪咗佢。係啦，咁你做翻一個正常人。仲有一樣嘢，每一個人咧可能都會有呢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唔好諗住自己係最特別嗰個。係啦，每個人都有自己課題，我哋好好做翻自己好嘅人生，咁樣好嘛？係啦，咁爸爸有冇問題啊？
我想問咧，究竟嗰次話捉嗰個靈體咧，究竟係咪真係請走咗咧？有冇對我哋屋企有影響嘅？嗱，其實因為你間屋咧冇任何嘅保護啊，咁所以咧其實靈界係可以有權自出自入嘅。不過佢當時俾阿女見到咁計，佢係送走咗㗎啦。哦，係啊，佢係送走咗㗎啦，所以阿女應該而家都見唔到㗎啦。咁咪唔係啦，咁而家你如果可以幫佢，不如幫下佢啦，點幫佢？咁我哋而家就會過去封身。嚟啊，你去，唔緊要嘅，時間你幫人最緊要，大不了我哋係嘛睇到幾多得幾多，因為好緊要嘅。師傅而家就話佢有個封印嘅，即封身嘅一個儀式，係啊，封身儀式。天地事係啦，我都受過嘅，係真係好有效嘅。一陣翻嚟，我哋繼續幫最後嘅一位，等師傅繼續幫佢。翻到嚟最後一 part 嘅師傅點算？喂，頭先個儀式係咩情況啊？其實就完成咗，不過完成咗應該要交代咧，就唔係我啦，梗係師傅。係儀式完成咗一半，係啦，咁啊稍後咧佢都要同我翻道壇啦，我哋會攞符啦，同埋教佢有啲咒去點樣去保護自己，同清除翻自己體內嗰啲陰氣。係，我哋一定會細心咁幫你跟進嘅，OK，放心啊。